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到今天唱遊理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金老師鐘毅。今日我哋又同大家分享下另外一啲真人真事嘅個案啦喎。咁咧講緊咧佢哋嗰啲行騙嗰啲手法嗰啲模式咧，一般咧有好多咧都係網上情緣嘅喎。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大家就呢個 case 咧真人真事有講下俾大家聽啦嚇。咁咧嗰個當事人咧都係70幾歲，咁可能咧就比較寂寞啦，啲子女冇乜關心佢，所以啲子女關心下自己啲家中嘅長者啦咁樣。咁佢咧就好多時咧喺個手機度啦，就佢話你去邊啊？你仲未見嘅咁樣，咁佢就去覆佢咯喎，咁咧覆佢之後咧就話我冇喎，我喺屋企喎，點，跟住佢就同你傾完之後咧就好溫馨，講得好溫馨，好浪漫，好關心佢，咁就當然啦，佢哋包裝到自己咧就係好多時都係話自己係做個醫生，我咧就係無國界醫生。咁咧我就要去到嗰啲咩也門啊，好遠嗰啲地方去幫人哋做啊！我有好多錢，我到時咧我翻到嚟香港咧就買一層好大嘅別墅俾你，又買車又買樓啊，買好多嘢俾你，你中意乜嘢我就買咩俾你啦咁樣講。咁如是者咧，未見過面嘅，未見過。咁咧如是者係點樣咧？跟住咧就佢又唔會用自己咯喎，跟住就話咧。我有個女好刁蠻嘅，咁咧就我唔得閒兼顧佢啊，我當咗你咧係我老婆㗎啦，而家咧，咁你咧就幫我照顧下個女啦咁樣，咁佢就同個女WhatsApp，咁個女咧就跟住咧就話，我爸爸好有錢嘅，但係咧我而家需要啲點數卡，你要去入啲點數卡俾我，咁的而且確咧。點數卡係啲咩嚟嘅？其實我都仲講啊，其實我都唔知。咁佢話咧喺71度可以買啲點數卡，例如咁樣咧，然之後點樣充值俾佢，諸如此類，打開有個 password 咁啦，咁佢充值嗰啲就攞到嗰啲錢。我估係咁樣咯，因為我唔知啊。如果有網友知道話俾我聽，我真係好愚昧啊，唔知咩叫點數卡。咁咧佢咧就話咧，如是者啦，就充咗好多錢落嗰啲點數卡度俾佢個女啦。咁跟住咧佢就話：我爸爸有錢啊，我又有大把錢啊，不過我爸爸就唔中意，翻唔到嚟又冇香港嘅親戚幫到我咁樣咯。咁其實咧就好明顯咧，就係都係嘅一種嚟啦。咁但係咧就當你好寂寞的心嗰陣時咧，就真係會迷失咗個理智啊！佢真係走去咧，佢入錢，不停入錢，不停買呢啲卡俾佢。咁咧就直至到未見過面嘅，未見過個女都未見過面嘅，未見過呢個虛擬嘅，虛擬嘅好多都係虛擬，就可以呃到你錢，嗰度好嘢喎。當然啦，佢會中途send啲相俾你睇啊，啲醫生好似做緊 operation 啲手術咁樣啦，揸個手術刀啊，或者着住醫生袍啊，或者做到好攰嗰個樣啊咁樣，就會有啲相俾你睇。但係你都可以扮到喎，我買啲醫生袍俾你，你都可以做醫生㗎。可以真係扮到嘅。呢張係病床啊，咁樣攞把刀咁樣當你係做手術，你都可以咁樣呃啲觀眾喎。分個病人都得，其實我覺得咧，直覺話俾我聽嗰啲人咧，就應該成個集團式經營嘅，即係去行騙啊。因為佢哋呢個可以咧好多嘢 support 到俾你，要啲乜嘢要啲乜嘢咁樣啦，即係你要啲咩配件啊，佢都可以供應俾你啊，照片啊乜嘢啊，資料啊，文件啊乜嘢佢都可以供應。我好奇得問，倒翻轉，如果嗰個對方話自己失緊業，唔係話做醫生啊，失緊業，但係又有張好靚仔嘅相咁樣，咁行騙成功機會大唔大咧？都大㗎，失緊業喎，唔係做醫生喎。你仔啊嘛，一你有嗰啲知識，一你就有錢，咁一般咧都可以氹到好多女士落搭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咧嘅節目就到此為止啦。下次我哋又同大家分享其他嘅個案啦。拜拜。